而家。街市你哋都唔放過啊！咩街市啊？等我影下啲咩路線咩巷先啊！行下鋪先，行下鋪先轉。點啊？啲石仔有咩特別啊？黑路啊！有咩特別啊？條石仔影下先。馬賽黑路咯。馬賽克路。啊，歐洲式啊嘛。軍影緊咯。哦，硬啊！要揾個位喎，要揾個位先影到硬照喎。咁啊，去到嗰邊靚啲，喎，真係兩個殺晒啦！搶晒啊！唔係黃黃路啊！我21，我2歲咋？你啊我2歲，我2歲，2歲。影個名啦。啊，英葡文就唔識。講一次。哇！彪哥幾多人爭佢？你俾咗馬路費未先啦？影咗啦，嗱，影緊㗎啦。影到啲醜態啊！好勁喎，呢度好勁。咁啊影你喐啊！呢個活動嘅。哦，活動啊！係啊。好。邊度邊個位你啊？呢度。好。仲有冇？上面留翻個位俾你。呢度。耶！我好傻嘅。要扮好。呢個位咧望到氹仔橋嘅。個鐘頭我就嚇，我1個鐘頭行晒，冇人叫你行晒啊！而家上呢地五層嗰度，即係如果你係落米咧，係咯。 20幾層樓，呢度係20零層樓嘅啫喎，係啊，人工鋪出嚟嘅呢度，咁啊，嗰啲係鬼嚟嘅。哦，喺度路軌啊，轉彎，啱啱轉彎。先影棺材石，再影車廠。喺最高點，冇嘢睇㗎，啊，最遠就係咁啦。好。要你落車㗎咯喎，唔係巡牌㗎嘛？佢巡埋去到嗰個總站一個圈咁咪咯。廁所嚟，俾阿彪我影張先。呢度廁所嚟。影隧道咯，嚇，得啦。
啊，咁入一鏡啊，太靚啊！係啊，太靚啊！啊，你要理下人哋嘅感受呢個，影低佢都唔得啊！真係。應該都係塵嘅啫。嚟咗啦！係齊係咪啊？齊啊！行係啊，冇嘢研究咩？冇嘢而家散步啫嘛，呢度散步就係你中意上最高點嘅。幾錢啊？好似5蚊啊。OK 啊，所以唔夠錢維修咯。你坐海洋公園個吊嗰啲咁嘅吊車，400蚊嘅，不過我哋唔使錢。我哋唔使錢。而家我哋65歲免費入場㗎啦。係啊。係啊，誒，俾都唔去啊，真係。好似60定65啊，60已經得啦。兩個孫啊！睇我兩個孫啊，安安同吉。兩邊路都得㗎，呢度都得㗎，可以啊，呢度過㗎，呢度過又得，嗰度過又得，兩邊都得㗎。佢把線踢掉了。伸出去，應嗰隻大炮翻入嚟。嗱，呢個崗位就啱啦，而家就呢個崗位最靚啦。嚟到呢度都好光景嘅。哇，咁有型啊！一姐啊，11姐。影晒大整個啦喎！哇！一人一半啦。你睇。啊，嚟啦！等一陣，好安穩俾你。你個影啦，喂！我同你推光咗。下次你你哋多謝。唔好跌落街就得啦。推啊！嗱，我教你點樣推啊！妖清得嗱，你哋上嚟啊！你唔想上嚟？喺下邊陪阿博士。係，I'm sorry。哇！阿公啊，幫我影個1號風球啊！好啊。起飛跑道啊！標記品獎唔係獎品啊！姍姍來遲啦。唔該晒。就係影你哋啫嘛。我點解要問你？飲酒係嘛？點解